號，我就係你哋好崇拜嘅宇智波佐助。佢嘅招式基本上就有千鳥、天照、須佐能乎、加具土使命。佢係符合天照，佢係配合埋鳴人嘅超大玉螺旋手裏劍嘅。不過我今日嘅主題唔係講火影忍者，我主題係講呢個。嗱，首先呢個咧藍色指住嘅一條道，然之後呢個咧就係膀胱，佢係男人嘅蛋蛋啦，主要係呢個私信度咧就係蛋蛋同埋陰莖嘅其中一個連接部分。呢個睾丸咧就係蛋蛋裏邊嘅蛋蛋。要唔做乜嚟用呢件事唔好睇啊！嗱，大家你自己睇呢個大總結啦。呢個大總結包含咗常識書嘅好多種。你讀一讀。青春期是指兒童逐漸長大為成人的過渡期，大約是11歲至19歲的階段，而每一個人進入青春期的年齡都不同。我們的身體發育、造語、飲食、運動，嗱而家就唔講，你自己睇，你錄住，然之後自己 capture 個 screen， 我警告你，冇任何不良內容。OK， 咁即係講等第四課啦。咩咪？第四冊啊，係。第四，大家見唔見呢個第四冊？講1、2課啫。先，重新。呢個咧就係唔知道男人定係女人嘅人體結構，呢個主要就係講骨骼嘅，但係呢個咧就係人類嘅呢個係人體嘅必要嘅器官啦，嚟到指住呢個就係人體必要嘅器官，但唔知點解佢係中性啊定係咩？佢冇佢嗰條嘢嘅，完全睇唔到㗎。再加埋大家識唔識呢個點數啊？1%加5%等於6%。低年級最錯，係1%加8%。啦，唔講住。嗱，呢個都係人體嘅必要系統，不過係冇 show 到出嚟。呢個人，如果佢帶住一啲咁重嘅書包咧，會睇到人體必要系統好受損嘅。同埋，如果係咁曲親嘅話，佢個人體必要系統都好受損。佢個喂 show 睇唔到㗎。如果呢個藍色個必要系統咧就好好嘅，佢 keep 得好好嘅。呢個我8都係好好嘅。但佢飲咗有吸煙喎。請問有啲乜嘢評論啊？佢飲咗有吸，呢個都係一個睾丸。咩睾丸膀胱啊？天才！呢個人體必要系統嚟嘅，不如我而家呢個就係肺啦，呢個我指住嗰個肺。真嚟㗎，天才啦！神嚟嘅，呢個就係輸送管道，我而家指住嗰個輸尿管啦，乜都佢。嗱。呢個咧就係人體嘅胃啦，嗰啲酸液嗰啲胃酸咧，膀胱嚟㗎。嗱，大家睇住呢個啦，我哋去廁所時咧，我哋一定要強忍小便，大便先好忍，因為小便咧就可以排出嚟嘅。不過咧，我有啲嘢想同你講，有啲關於我學校嘅經歷。就係我講。我嘅學校經歷，我喺放學嗰陣時咧，咁我間學校就係中華基督教會協和小學大主路，所以係一間垃圾學校嚟嘅。所以咧，我就見到1年級嗰陣放先嘅，不過1年級放緊嗰陣時咧，我哋3年級嗰個隊伍就係有個人咧賴尿，跟住賴屎一
氣噴晒出嚟啊！諗到時咧當場咧就好懵逼啊！其他家長咧都覺得好臭啊，超級臭啊！咁咧我就化身為一個千鳥嘅人設，我用雷遁、金木盾、千草大法打爛晒嗰啲屎，變成渣渣，為咗俾一個人食，嗰、個就係賴屎嗰個人。繼續講。喂，有冇嘢講？我哋每天咧要飲咧過量嘅水啊，記住。邊個先 iPad 啊？呢度有條線喎。我哋要飲幾多個？我我哋要飲幾多個海水啊？我哋要飲啊！係咪要1加侖嘅水？ 15咩？15我唔記得咗，15L 嘅15L 嘅海水。因為我哋要提取海水裡面嘅鹽分，所以飲多啲。好，你講一講第4課啊。好，我講第3冊先。我我講翻第1冊。我講翻第4冊。喂，講咩茶咧？B 嗰碌緊片嗱，呢個咧就係一個好唔應該嘅圖，因為佢冇展示到人體必要系統。好搞笑！嗱，大家，我而家要食飯，所以節目中斷，拜拜。